中人人壽香港超級足球聯賽咁啊嚟到將軍澳運動場上演一場相當重要嘅爭標大戰。咁啊李文同埋東方咁啊當然希望分出勝負咧，繼續追趕呢就係榜首嘅大埔啊。咁啊東方同埋李文呢賽前係同得41分，咁啊落後俾大埔呢4分。咁但係佢哋打小場先嚟呢就見到東方嘅攻勢嘅，咁啊嚟自佢哋嘅正前鋒呢巴科爾啊，咁啊接應呢就係大佬梁冠聰嘅一個罰球，咁啊鞋尖一篤，哇個波好近磅噶，不過飛晒埋去呢就係好在陳家豪呢能夠呢就係沒收翻。咁啊巴科爾呢今季呢喺聯賽入咗16球波啦，咁啊各項賽事加埋入咗22球啊。呢邊呢就係亞華頓扯呢個波埋嚟，羅沙回後一射，咁啊安尼亞散中人，咁但係可惜呢隊長黃威再補一腳啦，個波呢就唔中籠嘅。咁啊，成個上半場呢，就李文呢主要都係打防反啦，咁啊佢哋收個防線比較後㗎嚇，咁啊所以較為採取主動嘅呢就係東方，咁但係呢，當李文打啲攻勢上到嚟嘅時間呢，其實都有威脅嘅。咁啊，南亞呢場波呢就係打咗個左中堅啦，咁啊要防守啦。咁啊呢個波呢就推順咗呢，亦都係射埋去費利普薩，咁但係冇咩角度之下呢，亦都過唔到呢就係嘉豪嘅。咁啊呢場波呢，東方呢就係擺咗個左中堅呢，就係南亞啦，去鉗制呢對方最具威脅嘅艾華頓，咁啊都算係成功嘅。呢邊呢就係羅莎搶到個波，再踢過嚟呢就係安尼亞，咁啊但係呢下飛落去呢就係解圍唔晒喎。咁啊安尼亞傳埋嚟中間，跟住艾華頓立第一腳呢個波比較呢就好貼腳啊，而且呢喺自己兩隻腳中間咁上下勉強射呢，最後就瞄唔準個籠啊嚇，都係嘥咗個黃金機會嘅。咁啊，跟手咧就見到李文啦。咁啊，下半場佢哋明顯係積極咗嘅。咁啊，壓咗上嚟攻呢下呢一個變速，咁啊落到去，咁啊擋翻出嚟啊。咁啊見到咧門將嘅葉鴻輝，咁啊艾華頓咧喺右路咧都不斷發爛㗎啦。咁啊下半場咧就李文嘅攻勢多翻好多嚇。咁啊呢下咧就係艾華頓戳高個波過到嚟漏晒嘅，以為呢邊咧發達㗎啦。咁但係保利臣呢，最後調整咗之後一射咧個波亦都係不唔應啊嚇。咁啊因為何義個轉身咧亦都俾一定嘅壓力佢啦。咁啊最後射唔應咧就籠都唔中嘅。咁啊跟住角球攻勢，艾華頓扯埋嚟，點解冇人 mark 㗎？咁啊已經見到咧就係度度咧升贏晒㗎啦，由後少少冚上嚟。咁啊啱啱喺路馬線附近嘅位置咧就係頂多個波底嘅啫。咁但係要小心喎，你走得道道咧就要付出代價啦。艾華頓喺另一邊嘅角球開埋嚟，又係冇人 mark 道道喎。咁啊見到4個藍衫圍住，但係都係做一個最近嘅觀眾睇住道道升起一噏，咁啊令到咧就係李文可以領先1-0。個波咁近距離頂埋嚟，仲要咁有角度，咁啊都並非葉鴻輝所以挽救啦。咁啊跟手咧就係呢邊啦，立法寧也搶咗費利普薩個波，由自己後半場一路推到上嚟過埋卡路士，咁啊仲有咧就係傻邦掹住佢嘅，但係最後咧立法寧也將個波送咗入網，哇真係美斯上身咁啊！由後場一路扭到上前場，最後自己將個波送埋入網，呢個波好緊要啊！咁啊因為咧能夠將紀錄咧拉開到2-0啊嚇！立法寧也咁啊今季一度失去正選位。咁但係慢慢開始用自己嘅表現受到重用，咁啊司徒文進同埋朱基，咁啊當然啦，佢哋呢一 pair 嘅即係教練，亦都係幫助咗球隊好多。咁啊跟住咧，東方換咗啲後生仔入嚟啦，咁啊呢個波咧就係馬高斯射埋去，但係都過唔到咧，就係陳家豪啊嚇。咁啊經過 VAR 檢測之後咧，亦都話呢個咧就不是入球。咁啊高永浩咧就入咗嚟之後啦，佢後備入替啦，呢個 U22 球員啦喺右路都幾生嘅。咁啊頻頻咧就係用一啲即係側擊助攻啦。咁啊右邊咧就係高永浩，左邊咧就係李俊廷啊。咁啊又係高永浩啦，呢個波扯埋嚟個角度唔錯㗎，傻邦心口照落嚟，跟住一射仲未彈出，仲有補射。咁啊補射咧就係左路嘅李俊廷啊，追翻成1-2咧就係較接近紀錄。咁啊令到咧就係比賽嘅後段咧可以話天氣高潮。呢場波咧就好典型嘅一啲緊張大戰啦，上半場大家踢得好保守，但係知道如果和波咧大家都冇着數嘅時候咧，下半場咧就明顯大家個攻勢都係強咗嘅，尤其是李文啦嚇，咁啊下半場佢哋咧就係壓前咗嚟攻，呢一個波咧開到埋嚟，咁啊但係可惜啦，咁啊見到就中堅啊嚇，咁啊米祖域呢位後備入替嘅中堅，最後咧都係無功而還，咁啊雙方嘅教練咧都好有風度啊，咁啊見到朱士基，咁啊同埋咧呢邊咧雖然就輸波，但係盧比道咧都笑笑口嘅，好中意呢個教練啊，好有風度。咁啊當然啦，呢場波嘅主角咧就係立花寧也，亦都成為咗咧呢一場賽事嘅最佳球員啊！咁啊帶領住咧就係
隊員一齊同球迷慶祝啦。咁啊，恭喜李文能夠贏波。